位觀眾朋友，你哋好。今一期嘅心曲傳情，我哋揾到一個靚仔嚟見大家，新晉嘅文武生黃成斌。大家好，斌仔大家好，我係黃成斌。咁啊，斌仔，你喺青苗幾耐啊？記唔記得？唔記得啦，好似疫情前一疫年前到啦，我諗係大概5-6年啦，係啦到而家都5-6年啦。初阿斌仔，我記得埋你嘅時候仲係都幾新㗎嗬，好新下。其實你成個圈係幾耐咧？記唔記得？10年到啦。哦，10年到上到文武生嘅位真係快喎。自己覺唔覺得快啊？快，梗係快咯。係咯，即係咁我唔係坐定啊嘛，咁我係有時做下小生，有時樣樣都做下咁樣。我記得當年咧，阿輝哥咧又係嘅，做下文武生，又做下小生。嗰陣時阿 Bobo 姐好叻嘅，幫佢改咗個叫做白金升降機啊。嚇，咁我覺得你都有似少少係咁樣嚇，即係兩樣都做下。你坐穩啊嘛。咁其實都啱嘅。你做小生嘅時候又可以拍下其他嘅人，咁吸收多啲嘅經驗啦，咁樣。同埋同前輩演出咧，即係睇好多嘢噶嘛，可以。同埋而家前輩又唔多演出啦，咁所以有機會碰埋一齊做都係好難得嘅。咁啊，近年你啊拜咗阿旭哥做契爺，係。咁啊契爺有冇指點下你啊？哦，咁啊，梗係有啦。咁啊喺即係有啲戲場方面，有時唔識做啊，未接觸過，都會問佢嘅。咁佢都講晒佢嘅演出法俾我聽，咁樣咯。咁有時有啲戲要同我排啊，咁佢都係即係成套同我執咁樣，去研究啊，講佢嘅心得俾我知咁咯。旭哥真係好錫你喎。係啊。你其實係好細個已經識佢㗎，係咪啊？未學戲就已經識佢㗎啦。應該7-8歲嘅時候已經識佢㗎啦。但係嗰陣時就未有諗到咁嘅緣分啦，當然。未，一路都冇諗到會上計啊，或者跟佢學嘢啊點樣。咁其實點解會引發到呢個緣分出嚟咧？即係識就識咗好多年啦，我知道。點解突然間會變咗做契爺咧？咁其實係我堂大佬啊，同埋阿伯娘嘅主意嚟嘅。咁因為佢哋因為都幫咗我哋好多年啊，即係喺路環搞神功戲都好多年啊。咁樣咁我堂大佬阿哥哥啊，咁佢就知道我其實好仰慕啊旭哥咁多年嘅，咁跟住佢咁去學藝啊咁樣，咁佢就話你收佢做徒弟啦。咁旭哥就話我唔收徒弟嘅，費事啦。即係我有徒弟都有㗎啦，即係有過嘅咁樣。咁緣分嘅嘢，即係都話唔埋。佢話如果係有心嘅，唔一定要係徒弟嘅。咁你收佢做仔啦，咁樣橫掂大家有咁好緣分喎。咁啊，唉，好啦，咁就係咁樣，就促成咗呢件事啦，就促成咗，咁樣就係我阿哥哥同埋阿伯娘嘅通力嘅合作。我見過你哥哥同伯娘㗎。係啦。哥哥都係高大威猛㗎喎。係啊，你因為佢運動員。家族都可能係高大嗰類㗎。伯娘都係高大啦。伯娘都高大嘅。係啦，所以有咁好嘅遺傳基因啊，家族嗰度啊。咁啊，人哋都話阿斌仔做戲咧就真係越嚟越好啦。咁呢個都係真嘅。嗱，我亦都唔怕講，初咧係真係未得嘅。即係初搭台板嘅時候，真係好多嘢要學。嗰陣時睇到呢個僆仔靚仔嘅，有身形嘅，好樣嘅，但係功夫係未得嘅，要浸嘅。咁而家果然啦，到咁多年若干年啦，而家都叫浸咗出嚟啦，係好睇嘅。希望啦，希望大家接受，收得貨過得骨咁啦。咁你自己中意做文場定武場多啲啊？以前就可能中意做武場，即係細個啲嘅時候，因為成日練到功，咁喺台度又用得着咁樣。咁但係後來而家就鑽研文場方面就多啲，係啦。其實聰明啊，因為文長武短啊嘛。係啦。咁同埋文場都真係相對係比較困難嘅，因為有時啲感情啊，同埋領略方面嘅嘢係唔係練到出嚟噶嘛？即係有時唔係話你一日練10次就會練到個感覺出嚟，但係武場咧，你一日練20次，你都可能俾你練到。係。但係文場就逼唔到。要嗰個浸出嚟咯，有冇氣味呢樣嘢？
就唔係學得嚟㗎呢樣。我最初我記得我同你嗰陣時唔係咁熟嘅，就反而係杜永森 BB 同你好熟嘅，你哋即係一齊玩啊咁樣。第一次佢同我講話，同你哋一齊去馬來西亞。哦，係啊，好早期嘅時候。好早期啦，嗰陣時有冇10年啊？冇咁耐。應該17、18咁上下啦。17、18疫情之前。係啦。嚇，咁佢係你哋成班人去馬來西亞，咁佢係負責揸車。嗰陣時你哋個個都未有車牌㗎嘛。係啊。嚇，咁佢係負責揸車去租架車咁樣。係啊。咁佢好大膽嘅，咩都夠膽嘅。所以我哋成班跟住阿 BB 係好開心嘅，因為佢車我哋出去玩啊，出去食嘢啊，咁佢又識晒又熟晒路。其實佢點會識路啫？馬來西亞佢都冇去過啦，佢都唔係第一次啊。佢以前跟過阿威哥哥去過㗎啦，佢話去過馬拉做㗎啦。咁咪做過一次咁大把，咁點會識路？跟住 Google Map 就得㗎啦。即係我都話佢夠膽啊！揸住架車仲要車晒你哋一齊咁樣。咁咪由嗰陣時開始咧，就知道阿斌仔啦。咁後來再邀請你加入咗青苗啦，咁咪一路大家熟落。俾我印象阿斌仔係斯斯文文乖仔嚟㗎。同埋佢好有交代啊，即係做嘢都好有交代。咁可能呢個你都遺傳咗你契爺嗰啲喎嚇，你契爺嘅作風都係咁樣。要學咯，慢慢再，因為你知佢做事都好有條理，即係樣樣嘢都處理得好恰當，好樣樣都安排好晒咁樣㗎嘛。咁呢樣嘢係要學習嘅。係，好嘅嘢一定要學啊。好啊，咁啊講下我哋嚟緊有啲咩演出啦。嚟緊喺4月嘅4月18號奪王記呢個戲做奪王記重做，因為上次個反應係好好啊。嗱，你上次做過啊，你個感覺係點啊？直情係刺激啦，好辛苦我知道。都辛苦嘅，因為咧啲曲都唔係易唱嘅，都唔係易唱嘅。咁所以我同阿 BB 都講過話，不如我哋下次撈亂嚟做啦。咁跟住佢話我唔制，佢都話佢唔制嘅。咁我都有捉阿黎先生嚟話，點解你寫得咁？黎先生即係黎耀威啦。威哥哥，我都有捉佢嚟話，點解你寫得啲歌咁密啊？啲曲啊，冚世界最難唱嘅嘢，你寫晒落去喎。好笑㗎，即係今次又係你哋3個嘅組合啦，你啦、BB 啦、黎耀威啦3個。咁上次嗰個火花係好好㗎。咁我哋上次係好似同阿美玲姐做㗎。係美玲姐。今次又新突破啦。今次嘅正印花旦係黃潔清嚟㗎。哦，咁潔清都好緊張。係啊，佢做你阿媽。做黃媽媽。但係其實唔緊要嘅，喺舞台嗰度，任何演員都要都要。佢一定勝任嘅。咁啊，呢個戲係好好睇嘅，我自己係好中意。好好。阿黎耀威都好中意呢個劇。係啊，即係個個都有得發揮。佢嗰陣時好似係唔知係咪19年幫我寫嘅，就當時係中國戲曲節嘅。咁嗰陣時我哋都好大陣容㗎，有龍哥啦、鳳姐啊、輝哥啊，咁好多人一齊做咁樣。咁上次你哋青春版啦，叫做做完之後個反應又好好，所以我哋今次會重做。好嘅。4月18號高山。記住。咁啊，另外19號啦，今次咧就你擔正做一套《烽火續情緣》啦。你嘅拍檔咧就係陳紀婷。老拍檔啦，呢個應該嚇。你同阿紀婷又係即係非常非常之有默契㗎啦。做咗幾耐？馬拉嘅拍檔。由馬拉嗰陣時做起嘅。係啊，係喺馬拉嗰度做起。未馬拉之前就係神功戲嘅拍檔。神功戲日戲嘅拍檔。係咩？係啊。我神功戲嘅時候就識嘅。所以我見你哋係好有默契，家姐細佬好相稱咁樣噶嘛，係咪啊？係，其實係玩出嚟嘅啫，其實係玩出嚟咁叫下就咁樣咯，咁咯。咁所以係神功戲嘅拍檔。今次就係做《烽火續情緣》啦，又係我哋劇團嘅一個原創劇嚟嘅，係一個笑戲嚟嘅。笑戲嚟嘅。你未做過嘅，但係好好笑。嗰陣時就係龍哥、鳳姐又係輝哥咁做嘅。咁遲啲先再同觀眾講係點樣啦。總之係好好睇嘅一套戲。好。咁其實你都拍過好多花旦喎。係啊。即係年青花旦啦，有黃潔清啦，有陳紀婷啦，仲有邊個？心蓉啦。心蓉，心蓉都有拍過。心蓉有，心蓉啦，心怡啦，最年青嗰個敏婷啦，都有㗎啦。
哦，咁啊，每個花旦係咪都有少少唔同咧？咁梗係啦，個個都唔一樣。嗱，講真嘅，同觀眾朋友講，最中意同邊個拍？咁又冇話最中意邊個嘅，只不過個個都有唔同嘅特色咁解咯。即係有啲就好就得人嘅，即係有啲係你中意點行就點行啦。咁有啲就我中意即係有啲過位嘅，咁咪去配合下咯。咁啊都係唔錯嘅，因為我個人都係冇乜意思嘅，即係我冇乜主見嘅。即係你有你嘅思想仲好添。我跟住你，我唔使用腦嘛，我做好啲戲就得啦。咁啊，資深嘅老倌一啲就有梅姐啦，梅姐啦，美玲姐啦，美玲姐鳳都有，姐啦，我都有拍過。鳳姐都試過一次，哦，即係同阿旭哥嗰次咧撈亂嚟做，我記得咁就試過有一晚咁樣撞埋咯。咁同職業嘅即係資深老倌做啦，咁個感覺又點咧？咁啊，梗係好好啦，同嗰個感覺係唔一樣嘅，即係同阿鳳姐做，即係細個睇得多啦，細個成日睇鳳姐戲，做下欄都有睇過，即係成日都有睺住阿鳳姐做戲嘅，但係同佢同台一齊，即係做對手戲一困埋咧，就直情係近距離學習，去睇嗰啲感覺，睇嗰啲情緒嘅變化，直情係好睇到不得了。直情你睇住個樣，你都唔記得咗做戲。哦，真係咁樣，即係自己都因為陶醉緊啦。係啊，因為上一次做同一個戲，就大家兩萬個角色互調，咁所以就即刻有個對比咯，變咗。咁就會見到後我哋年青演員即係做唔足嘅地方，咁變咗啲前輩咧就反而係做得個過渡啊，或者係感覺啊非常之好咁咯。所以呢個都係值得我哋去學習嘅嚇。資深老倌帶住一啲嘅年青演員咧，其實呢個係必要嘅嚇。希望我哋有機會嘅時候，再向啲資深老倌學習嚇。冇錯，下次再傾。好啊，好啊，好，多謝杜太。好，拜拜拜。